安靜啲，開始自我介紹啊。Oh my god！ 你隻眼冇近視啊嘛？咁你見唔見到後面有個黑板？先寫自己個名上去先，攞佢份 CV 嚟睇下。點解想入我哋社團啊？等陣先，呢句話我今日已經聽咗7次啦。我想同大家講兩句嘅係，首先你入嚟呢度唔係淨係為咗你自己嘅，仲要學識有 teamwork， 即係團隊意識。OK？ 你繼續。Yes，that's what I'm talking about。有時未必有回報，但成長係你自己嘅，而唔係喺宿舍日日打機。唔知係過嚟讀書定做少爺？咁聽晚咧學校體育館係會有一場晚會嘅，啊，需要大家今晚咧幫下手搬凳去現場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今晚你都可以過嚟熟悉下。OK， 今日個會就開到呢度啊！大家可以去雜物房拎啲凳過去先啦，辛苦晒大家。啊係啊，女仔就唔使去啦嚇。OK？Yes。師弟，你搬完凳可唔可以幫我拎個擺底？取件馬尾陣間派俾你。Thank you。出去食啲嘢，唔係有會費咩？